大家好啊！今日睇呢套咁叫做《升小面試故事排序》，係咁故事排序咧，都係喺呢10年8年咧，小學面試嘅時候咧，好常見嘅一個題目，係啊，好多學校都考㗎啦，而且嗰個比幅越嚟越大，係啦。咁我哋就睇呢套，睇下大家啱唔啱，係啦。咁全書84頁，頁後邊有答案㗎啦，係啦，有參考答案㗎啦。咁佢每冊咧就有10個故事，一個故事咧大概10頁啊，因為佢仲有啲問題啊。咁有幅圖俾你，係啦，咁你排翻咯，係嘛？咁佢有中文，係嘛？先嚟睇中文啦。咁譬如我先去洗手，再把蘋果洗淨，呢個係第幾？咁叫小朋友填翻，係啦。咁跟住有啲閱讀理解、填充同埋新言寫作，係啦，都係啱啲。K2 K3 係啦，跟住去到英文部分啦，係啦。佢全彩色嘅，係啦。咁考法咧有啲學校咧就可能俾4幅圖你，咁跟住就要你用中英文嚟配翻啦。有啲又俾3幅，跟住要你作埋嗰幅出嚟，亦都有嘅。咁所以呢本咧，我自己暫時覺得咧幾啱啲家長啊，去俾小朋友自己試下嘅，係啦。今日介紹就係呢本叫《升小面試故事排序》。